樹牌啊嘛，你話係咪到啊？仲有啦。呢邊咧兩個不順嘅，趙孟頫咧佢係橫有三橫先動嘅，但係我覺得咧一橫一動之後再兩橫咧，好似拉佢哋順啲。但係呢個不順係改咗嘅，橫晒先撳一撳，天上如輕舟而上溯。嗱，呢個舟字咧就係、兩邊掹住嘅，即係呢邊向呢邊，呢邊向呢邊咁樣。嗱，嗰啲波啊寫到佢精緻啲。係啦，呢一篇入邊咧係好多個易字嘅，依家易啦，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，佢好多時都係從輕到重啊，從輕到重，哚哚下咁樣嘅。嗱，呢個都係嘅，嗱咁樣之後咧，從輕到重。從輕到重再輕翻嘅嘛，咁樣，上溯個溯字咧，異體字嚟嘅，將三點水改為撐艇，先上後落，落多少少，呢度冇尖，係啦，睇落係尖嘅，但係冇鋒芒嘅，咁就靚啦。好似特登寫輕啲。嗱，佢呢個咁樣處理得幾好啊，兩橫啊。長字咧就寫大啲啦。咁個川字咧就寫輕啲啦嘛。浮長川而忘返，二字咧寫密結啲又易啦。呢篇好多個易字嘅，而忘返望住寫輕啲。佢將個心字處理成一橫咧，又幾靚嚇，就簡潔啦。反字寫大啲。先上後落。平出 ，OK， 好啦，不過其實你幫我拖呢就唔使呢個啦，開始集親你。而忘返，絲綿綿而真無，絲就輕啲。嗱睇我，經常寫呢個好似兩頭尖係咪？嗱咁樣即係一拖，嗱呢個係殺手鐧嚟嘅。面字咧係草書嚟嘅，篤兩篤之後咧，咁兜兩個圈。呢度係一個絲字嚟，趙孟頫呢度咧就兜個圈嘅，呢度啊兜個圈嘅。如果文徵明咧就唔兜嘅，咁樣之後咧就挑過嚟嘅。好，絲綿綿而真無，又嚟個二咯。真字咧就寫左重右輕法啦。上重下輕啲，我哋寫周衛軍係咪經常都係左輕右重，上輕下重係咪？佢咪咧調？哎呀，我寫重咗啲，算啦。無字寫輕。真無夜緊緊，緊緊於懷緊嚇，夜緊緊而咩話？寫得個
因為呢度兩點封底唔係幾好睇。而且嘅二啦，係啦，佢都玩下呢個咩嘛，筆味嚇。你就寫大啲。又兜圈啦，嗱呢度咁樣兜個圈先走嘅，呢個黃呢支寫法嚟啊！好，北美尖帆雙葉自選嗱，嗰個尖帆雙三個字咧，佢都寫得好大嘅，係咪？依家呢度咧，我哋呢個寫大咗係咪？呢個寫細啲咧，咁啊帆字大啲，雙字細啲嘅咩？呢度咧有個技巧嘅，將呢度好鬆，呢度好密咁樣嚇。呢個咧周圍溫都有呢下殺手鐧。好，咁啊，我呢個帆字寫大啲啦。佢又寫上重下輕。雙字寫輕啲啦嘛。逢係雨字頭都係咁嘅，神韻啊嚇。呢個咧，呢個雙字咧就向中間靠攏。有二啦喎，係嘛？尖帆雙二，好呢個輕。呢個輕得嚟咧，佢入邊嗰啲筆畫都係釘下釘下咁。好。而自選個字字咧就寫上鬆下緊，上重下輕嘛啦。上邊鬆，下邊呢就緊，好嘛？鼠字咧就放大啲。尖帆雙二自選。寫咗咯，北美寫咗啦，北美寫咗啦。係啦係啦，老師心力少啊。冇錯啦，呢佢有時咧就好多個係，依家咧好多個二，呢度5、6個二嘅。呢個寫長咗，寫平啲先至靚。自鼠好，明薄夫以奏家。呢個寫輕啲，呢個係銅箔嘅箔啊。又兜圈啦，記得寫，呢個字繼續寫輕啲。好，奏字啊，普通二哦，有個二嘅。好，呢個二字寫口重少少嚇。咁啊，而家將個頸寫短啲嘅。咁啊，頭先邊個小師妹話，咁啊呢個二咁多有冇得變咧？變係都係草寫下，個頸長啲，頸短啲咁樣，呢個頸短啲咯。呢度未寫文即係個長頸，我呢度寫個長頸玩下。明薄夫以奏家，奏即係嗱咁樣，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，拉過去。佢呢度有少少，好似唔係好靚咁樣彎係。奏家，家字就寫大啲，記得個馬字邊咧就係咁嘅筆順啦。好，將我攞嚟寫大啲。好，呢度其實兜咗個圈嘅，呢度咁樣兜咗個圈啦嚇。你奏家，嚟喎，拉過啲。好。吾將歸附東魯，個吾字喺呢度咧，呢個度咧，呢個細啲啦。我本來想寫大嘅，呢個起筆唔夠靚，爭啲係啦。
呢度得個圈嘅，呢度得個圈。好啦，佢好輕咧。我呢度仲穿咗啲嚇，佢唔穿嘅喎。我覺得唔穿下好似心理上爭啲。佢趙孟頫好多時寫呢個唔穿嘅，佢寫又幾好睇嘅。好，歸扶東咁啦。佢個扶字咧寫得好靚㗎啦，咁喺呢度彎彎你，我係啦，我呢個好似仲未夠佢靚，你哋寫靚啲嚇。係啦，路字咧，佢嗰個喺底下嗰度咧冇乜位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寫嗱呢個大呢個細咧，呢個大啲。呢度係得個圈，呢度得個大圈。歸扶東路南，呢個寫輕筆大字啦。呢個劍字咧，挨右邊啲嘅，嗱呢個係呢個咧，就係王羲之《蘭亭序》入邊嗰個攬字嚟嘅。飛字寫，哇，個配字同佢撞喎，係咪啊？大鑊，算啦，煮到埋嚟先算啦。好啊，都係寫大㗎啦，騰落少少啦。你呢個口寫扁啲，哎呀，呢四個字好似差唔多大嘅，距離又相等，大細又差唔多，咁啊弊家伙唔係幾好啊！點樣破嘅啊？好彩呢度個細字，如果唔係真係，真係寫細啲喎，等我睇下，繼續寫多個細嘅，因為一個細嘅都唔夠。嗱咁啊得啦，抗賊個賊字咧係咪好得意？好似光榮嘅榮字啊嘛，呢個咧係柳公權，係柳公權寫神賊軍碑嗰陣時寫落嚟個楷書嚟嘅，就係寫到草花頭加個宋字咁。咁啊依家咧佢係寫行書，都照嗰個楷書咁樣寫，就一路嚟啦，因為佢啊柳公權嗰啲係屬於高等法院嚟㗎嘛，佢可以做判例㗎嘛，係咪？但佢草花頭咧，而且咧係咁樣寫嘅，嗱咁樣係寫咗呢個之後得㗎係咪？嗱我哋我寫嗰陣時咁寫咗呢筆先至過嚟啊嘛，係嘛？即兩種寫法都得㗎嚇，好。咁佢呢個係有一點嘅，如果冇一點真係好似簡體字光榮嘅榮字啊嚇。好，以抗賊將盤換，個盤字係好得意嘅，上面寫到好似股票嘅股字咁啊嚇。換字寫左輕右重啦，用我哋嘅殺手鐧寫，上輕下重。嗱，呢個就係馮體嚟嘅，其實同佢有啲唔同啊嚇。馮體係將趙孟頫同文徵明再溝埋周衛軍，咁就馮體。
將互換二不能去。嗱，呢次咧寫個長頸言字咧，呢個文精明嘅，喺呢度未出現過。將個頸拉長都係啄嘅喎，啄，係第三嘛啊。二不能去。文字寫大啲。係啊，三行嘅。咦？佢冇賴係嘛？我哋賴一下嚇，算啦，賴就賴咯。好，呢次錄放落喺嗰度啊。邊個話自己咁多位寫長啲啦係嘛？寫唔寫曹字啦，寫曹子建。呢個洛神賦、趙孟頫書、醉墨居士、林或者放慢如林。咁你哋咧就寫你哋自己名林啊，即係特登拉長啲啊，仲爭過呢個咩？幾害？呢個係咪初夏定係咩啊？初夏係咪4月啊？3月都係暮春。好，咁啊寫埋後啲己亥暮春。我哋唔寫咁多得唔得？梗係唔得啦。咦？哎呀，本嚟曹子建寫長文嘅喎，屎啦！依家反為咁樣麻煩咯喎。嚇？上面寫得。呢個無春。鳳鰻魚林趙孟頫書，曹子建洛神賦。調翻轉，倒裝，冇問題嘅。下款嘅嘢咧係冇乜硬性規定啊，拉長撳短都得㗎。己亥暮春，醉墨居士仲要加埋鳳鰻魚，即係話咧下款係好似象徵咁啊。可以拉長啊嘛！依家臨被抽波啊，特登寫多啲字啊！嗱，如果咁樣寫喺呢度，打個印喺呢度咧，咁呢幅作品冇睇頭喎，唔得㗎喎，削咗上去㗎喎。所以特登都要寫你呢度嘅喎，個印帶喺度咁先至好睇嘅喎。鳳鰻魚林，曹咦？林趙孟頫書，曹植洛神賦啊嘛。足之都衰咗啲。好嘢喎！好，咁啊唔好曹子建啦，依家要慳啲字啦，曹植啦。可以嘅，可以嘅。